萬年通透嘅老人，從來都唔會喺仔女面前做呢3件事。你有冇試過夜晚9點幾，成間屋得返你一個，電視由天黑開到天光，根本唔係想睇節目，只係想有把人聲，襯到間屋唔會太靜。個仔打電話返來問你食咗飯未，你話食咗，今日煲咗老火靚湯，好好味。其實個湯你一個人飲足3日，飲到最後都變味了，你半句都冇講。掛咗線，你對住部電視坐咗好耐，連廣告講咗乜都唔知，淨係覺得間屋大得有點嚇人。我見過好多老人家過完一世，捱完一世，養大仔女，送走另一半，到最後剩低自己一個。最識做嘅一件事就係隱瞞，身體唔舒服唔講，悶得發慌唔講，錢唔夠使更加唔講，驚成為仔女嘅負累，驚俾人嫌麻煩，驚自己不再係那個可以撐起成頭家的阿爸阿媽。但我同你講，真正聰明嘅老人家喺仔女面前有3件事絕對唔會做，唔係教你玩心計，亦唔係教你同仔女鬥法，係我見過太多人臨老先至輸咗親情，先至明白有啲事做得越多，仔女反而離你越遠。我識咗個陳伯，今年78，住北角舊樓，後生嗰陣係船務公司做文員，寫得一手好字，斯斯文文，講話都唔會大聲。佢太太走咗5年，2個仔，大嘅移咗民去多倫多，細嘅住將軍澳。話近又唔算近，話遠又唔算太遠，搭地鐵轉車都要個幾鐘先至到。陳伯有個習慣，每個禮拜日朝早一定會去屋企樓下間老茶居飲茶。佢永遠坐對住街嘅卡位，1盅普洱，2籠點心，一份報紙，由9點坐到11點，慢慢嘆。有人話一個人飲茶有乜意思？陳伯話你唔識，隔離台有人傾偈，推車，阿姐經過會問聲陳伯今日要唔要鳳爪，就係咁幾句閒話。佢就覺得自己仲係呢個世界嘅人，唔係匿喺屋企發霉的老頭。你唔好笑，好多獨居嘅老人家每日最期待嘅就係出街買海，同檔主打聲招呼，去茶居飲茶，俾人叫一聲聲阿叔阿伯。唔係中意熱鬧，係太久冇人同自己講話，驚再唔開口，連講話都唔識了。陳伯話佢平日喺屋企，由朝早起身到夜晚瞓覺，有時成日都唔使開口講一句說話，有幾次醒過來，仲會忘記自己琴日到底有冇出過聲。所以每個禮拜日呢2個鐘對佢嚟講唔係飲茶，係撐住自己嘅一口氣。有個禮拜細仔忽然打電話話呢星期日得閒過來陪佢飲茶。陳伯接到電話，開心到前一晚瞓唔着，喺度諗聽日叫啲乜點心好。仔最中意食嘅蝦餃一定要叫，燒賣都要，仲有佢後生中意食嘅馬拉糕，一於叫多幾樣，等佢食飽啲。第2朝，陳伯早半個鐘就到茶居，揀咗最光猛嘅卡位，坐係度等仔。見到仔行入來，佢即刻招手叫伙計過來點心。一口氣叫了7、8樣，蝦餃、燒賣、鳳爪、排骨、腸粉、馬拉糕，擺到成台都係，熱氣騰騰。陳伯話當時個心諗，仔難得過來一次，一定要叫佢食好啲，自己平時慣咗慳，仔嚟咗就唔好計較咁多。邊知個仔坐下來望咗望成台點心，眉頭皺咗一下，開口就話阿爸，你叫咁多做乜？我哋2個人邊食得晒？咁樣好嘥錢㗎。你平時自己一個人飲茶都唔會叫咁多價啦。今次使咗幾多錢？一句説話講到陳伯即刻啞咗。佢隻手本來仲想夾蝦餃俾個仔，聽到呢句停咗係半空，縮反又唔係，放過去又唔好意思。佢唯有笑笑口，將啲點心推咗去仔面前，話唔緊要，你食啦，你中意食嘅，趁熱食。成餐茶飲下來，氣氛都怪怪地。個仔一邊睇手機，一邊應付式咁同佢講2句，問來問去都係嗰幾句：身體有冇事？強積金夠唔夠使？隔離屋個伯伯搬咗去邊？陳伯一句一句答，答完就冇話講，淨係望住成台剩低大半的點心，涼咗硬咗，就好似佢個心一樣。最後埋單，個仔搶住俾咗錢，陳伯想攔都攔唔切。出咗茶居門口，
個仔話仲有約，要先走，轉身就入咗地鐵站。陳伯企喺路邊望住個仔嘅背影消失，喺人群入面企咗好耐，唔想返屋企，就咁沿住街一路行，行到腳都酸埋，先至慢慢踱返去。我後來問陳伯，當時最難受嘅係乜？係仔嫌你亂使錢，係仔唔領你個情。陳伯飲咗啖茶，望住街外人來人往，笑咗笑，話都唔係。最難受嘅係，我忽然發覺，原來我開心都係錯嘅。我滿心歡喜，整定一台點心，等佢嚟，原來係我唔對，係我嘥錢，係我唔識得為人着想。呢句說話我聽完個心都酸埋。其實唔止陳伯，好多香港的老人家都係咁樣。我哋呢代人後生嗰陣捱過苦，住過板間房，捱過通頂加班，見過1蚊幾毫都要慳住使的日子，知道錢來得不易，更加知道物質的寶貴。所以我哋表達愛的方式永遠都係俾錢仔女，俾嘢食仔女，俾新衫仔女，將自己覺得最好的東西全部塞俾佢哋。我哋唔識講我愛你，唔識講我掛住你，淨係識得叫你多食2碗飯，叫你帶多啲嘢走，叫你唔好慳錢，唔好餓親自己。我哋呢代人的觀念入面，俾得多就等於愛得深。但後生一代呢，佢哋出世嘅時候，香港已經唔係以前嘅香港，佢哋冇捱過餓，冇慳過錢，由細到大都豐衣足食。佢哋睇重嘅唔係多唔多，係啱唔啱，唔係值唔值，係會唔會嘥。你滿心歡喜整一大台餡，你覺得係愛係心意，佢睇到嘅係食唔晒，要倒係浪費，係你又亂使錢。你同佢講我俾多啲你，佢聽到嘅你又亂花錢。根本唔係邊個錯，係2代人講嘅根本唔係同一種語言。一個用過去的經驗愛人，一個用現在的標準判斷。雞同鴨講得多反而傷感情。我自己都試過，我個女細個嗰陣有1年生日，我專登去百貨公司買咗個好大嘅生日蛋糕，仲要係最貴嘅那款，心諗女一定中意。點知個女睇咗一眼，第一句就話：阿爸，買咁大個做乜？我哋3個人邊食得晒？下次買細個就得啦。當時我真係有啲嬲，覺得自己一片苦心，佢完全唔領情。我話我專登買俾你生日食架，你仲嫌3嫌4。個女見我嬲就唔敢出聲。後來年紀大咗，先至慢慢明白，佢唔係嫌蛋糕，係怕浪費。係我自己將一份心意綁得太實到對方接都接唔住，好似唔領情就係唔孝順，就係對唔住我一片苦心。其實何必呢？付出係你自願的，就唔好強求對方一定要按你想要的方式回報。你俾得輕鬆，對方先至收得自在。呢個就係第一件事。真正聰明的老人家永遠唔會喺仔女面前綁住期望去付出。你中意俾你就俾，俾完就唔好掛喺嘴邊，唔好成日攞出嚟講，更加唔好等住對方感恩大德。期望越多，失望就越大；計較越多，感情就越淡。講完陳伯飲茶的事，再同你講另一件。呢件事先至係真正戳中好多老人家的心事。前一排陳伯心臟唔舒服，去公立醫院睇專科，醫生檢查完話要做一個詳細的心臟檢查。公立排期的話要排到下年3月，仲有大半個年。如果想快啲做，可以去私家醫院，大概萬幾蚊。陳伯當時聽完冇出聲，拎住張排期紙就走。佢同我講，佢朝早8點幾就到醫院排隊籌，係走廊度坐咗2-3個鐘先見到醫生。醫生同佢講咗幾句，前後唔到5分鐘就到下一個。佢行出醫院門口，太陽好猛，曬到頭有暈。佢係路邊的石級坐咗好耐，個心入面就喺度諗，仲有大半先到下年，會唔會等下等下就出咗事？但係轉個頭又諗，唔好亂使錢，萬幾蚊唔係細數目。你話陳伯冇錢嗎？其實唔係，佢同太太2個慳咗一世，加埋強積金，戶口大概有100幾萬磅薪，萬幾蚊的檢查費，佢絕對俾得起，但係佢唔肯使。點解？因為佢唔敢，佢又喺度算盤數。呢筆錢係棺材本，係留來萬一有什麼事應急的。而家用咗1萬，將來就少1萬。
如果將來長期要睇醫生，要請工人，要去老人院，呢百幾萬夠唔夠？如果到時錢唔夠，要問仔女拎點算？佢唔想成為仔女的負累，呢個就係我哋呢代老人家最普遍的心態。年輕的時候養仔女，覺得係責任；老咗之後就驚麻煩仔女，覺得自己係累贅，有痛自己頂，有苦自己吞，永遠報喜不報憂，永遠話我冇事，你唔使擔心。後來多倫多個大仔打視像電話過來，傾下傾下，講到身體，陳伯唔小心講漏咗口，話要做個檢查，排期排到下年。個仔一聽就急咗，話阿爸萬幾蚊啫，你去私家做啦，錢唔夠你同我講啦，你唔好慳呢啲錢，身體最緊要㗎。你知陳伯點答？佢係熒幕入面笑笑口，話使乜急呀？我又唔係有什麼大病，遲啲做都一樣，我夠錢用，你唔使擔心。講完仲特意加咗句，我呢邊什麼都好，你哋安心喺外邊，唔使掛住我。掛咗線，陳伯先至慢慢攞出張收費單，望咗好耐，最終都係將佢塞返入抽屉底。我聽完呢件事真係好多感慨。我見過太多老人家明明身體唔舒服，硬撐住唔講，驚仔女擔心，驚麻煩到人。明明錢唔夠使，都死頂住唔開口，覺得伸手問仔女要錢係一件好丟臉的事。佢哋總係話唔好搞佢哋，佢哋都有自己的家庭，有自己的壓力。但係你有冇諗過轉頭，如果係你個仔女病咗唔同你講，住晒醫院都瞞住你，你知道之後會唔會嬲？會唔會心痛？會唔會覺得佢根本唔當你係屋企人？其實仔女又何嘗唔係咁樣諗？你以為你瞞住佢係為佢好，係唔想佢擔心，但係佢哋睇來你有事唔同佢講，就係將佢推開，就係唔信佢，就係唔當佢係自己人。你以為自己係體貼，其實係疏遠。呢個道理我都係自己經歷過，先至真正明白。我太太走咗之後，頭一年最難捱的唔係孤單，係唔識煮一個人的飯。以前結婚幾十年，煮飯永遠如兩個人的量，幾時落米，幾時熄火，閉着眼都做到。忽然之間得返自己一個，企喺廚房舀米都唔知舀幾多，舀一杯太多食唔完，倒咗又嘥，舀半杯個電飯煲又好似空蕩蕩，煮出嚟的飯都唔夠香。有一晚我心血來潮，蒸咗碗水蛋，係太太生前最中意食的，蒸得滑嘟嘟，撒點生抽，香到成屋都係味。擺上桌先至忽然醒起，冇人同我一齊食。我喺餐桌邊坐咗好耐，對住碗水蛋，一啖都食唔落。個屋企靜得誇張，聽到雪櫃嗡嗡嗡的聲音，聽到街外風吹過的聲音，聽到自己心跳的聲音。由嗰日起，我好少自己煮飯，日日落樓茶餐廳，求其叫個碟頭飯，食完就走。唔係懶，係唔夠膽一個人坐，係將飯桌度對住空蕩蕩的對面，會諗起以前的事。我個女移咗民去澳洲悉尼，佢係孝順女，每個禮拜都會打視像電話俾我，問下身體，講下佢哋一邊的生活。但係有一排我發覺我同佢講電話，講來講去都係嗰幾樣。今日去咗邊飲茶，買咗啲乜蟹，隔離老王個孫幾歲了，全部都係無關痛癢的流水帳。唔係我唔想講，真心話係唔敢講。我唔想同佢講，我最近瞓得唔好，成日失眠，半夜醒咗就坐到天光。我唔想同佢講，有時膝頭痛到落唔到樓，要捱住牆先至行到去廁所。我更加唔想同佢講，有時掛住你阿媽會一個人喺屋企喊。我驚一講佢就擔心，驚佢係咁遠幫唔到手，仲要日日掛住我，影響佢自己的生活。我成日同自己講，佢有佢的家庭，有佢的工作，唔好將自己的負面情緒丟俾佢。我以為呢個就係做阿爸的體貼。直到有一次視像傾下傾下，我唔小心打咗個喊氣，眼有啲紅，個女即刻就唔對路。佢靜咗幾秒，然後好輕咁問我：阿爸，你係唔係有嘢瞞住我？我當場呆咗，想掩飾，話冇嘢，只係有啲眼瞓。個女唔信，佢就咁望住我，望咗好耐，然後講：阿爸，你唔好什麼都自己收埋好不好？你每次同我講都淨係講好的事，講你幾好幾舒服幾開心。但我係你個女，你笑得真唔真？你眼神有冇事？我一眼就睇得出。
你唔同我講，我先至最驚。我驚你有事唔話我知，驚你自己一個人捱，驚我做仔女的連你邊日唔舒服都唔知。佢講完，我個眼淚終於忍唔住飆咗出來。原來我以為的體貼，原來我以為的唔想麻煩人，係佢眼中反而係最傷人的疏遠。當晚我第一次同佢講真心話，我話阿爸最近瞓得唔好，成日失眠，有時夜半醒咗就坐喺客廳等天光，有時掛住你阿媽就會唔開心，仲有膝頭哥有時會痛，落樓都有啲辛苦。我講嘅時候以為佢會好緊張，會即刻話要飛返來，點知佢冇，佢就咁靜靜咁聽我講，聽完先要話早啲講咪得咯，失眠唔係大件事，我聽日幫你問下醫生朋友，睇下有什麼方法可以調理，膝頭痛就唔好行咁多路，唔好硬撐。佢仲話阿爸，你要記住，你唔係我的負累，你係我阿爸，我係你個女，你有事第一個就應該同我講，唔好咩都自己扛，你扛咗一世都該輪到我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幾句說話，我個心入面壓咗幾個月的大石，忽然之間就鬆咗。由嗰日起，我同個女的關係反而近咗好多。我唔再淨係講開心的事，身體唔舒服會同佢講，悶得滯都會同佢講，佢亦都會同我講工作的煩惱，講仔女的搗蛋，講佢係外邊遇到的趣事。以前視像通話淨係我一個人喺度講流水帳，而家先至似兩父女傾偈。有一次我同佢講起，我而家仲係唔係好習慣一個人煮飯，煮極都唔好味。佢即刻話：咁你下次煮飯嘅時候打視像俾我，我陪你一齊煮，你煮你的，我做我的，就好似以前喺屋企一樣。就係咁，佢係悉尼，我係香港，隔住半個地球，隔住幾個鐘的時差。有時煮飯嘅時候就開住視像，佢做佢啲沙拉，我蒸我啲魚，有一句冇一句咁傾。講起來好似好傻，但係我真係覺得餐飯好味咗好多。我終於明白，有好多嘢你唔講出來，人哋永遠都唔會知。你以為自己係偉大，係體諒，其實係將關心你的人推得越來越遠。親情呢樣嘢唔係你一個人扛晒所有苦，將最好的留俾對方就叫愛。真正的親情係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係你開心的時候同我講，你難過的時候都唔好瞞住我。你肯同我講你的難處，先至係將我當成屋企人。呢個就係第二件事。真正聰明的老人家永遠唔會喺仔女面前什麼都瞞住，什麼都自己扛。你可以藏起你的委屈，唔好動不動就喊苦喊忽，但你唔好藏起事實，唔好將所有問題都自己食晒。報喜不報憂，聽落好偉大，其實最傷感情。講到呢度，可能有人會話，咁即係付出唔得，隱瞞又唔得，到底要點樣相處？其實好簡單，就兩個字：分寸。我捉咗一世象棋，後生嗰陣總係想贏，見到對方有隻棋露出破綻，就即刻撲過去食，食到一隻算一隻，以為自己賺咗，贏咗就開心半日，輸咗就唔忿氣，要再來過，到老先至慢慢發覺，下棋最高的境界，從來唔係步步進攻，將對方殺得片甲不留，係識得收手，識得留餘地。有時明明可以食對方隻車，你都忍得住唔出手，因為你知道食咗呢隻後面的局就會亂，反而會輸成全盤。做人同埋同仔女相處，其實同一盤棋一模一樣。你將所有底牌都攤晒台面，你的付出、你的委屈、你的不滿、你對佢的期望，全部擺到明講到盡。你以為坦誠，其實係將對方逼到牆角，逼到佢透唔到氣，最後只會走得越來越遠。反而識得收，識得藏，留返少少空間俾大家，關係先至可以長長久久。藏什麼？藏起你過高的期望，藏起你過度的付出，藏起你想控制對方人生的慾望。講什麼？講出你的真實需要，講出你的身體狀況，講出你對佢的掛念。唔好將我為你付出咗咁多掛喺嘴邊，亦都唔好將我什麼都唔需要收喺心底。勞而不怨，付出而不計較，坦誠而不綁架，先至係親情最好的狀態。呢個就係第三件事。真正聰明的老人家永遠唔會將自己擺到受害者或者犧牲者的位置，唔動不動就話我為你犧牲咗咁多。
唔將親情變成一筆要還的債。你要記住，仔女唔係你哋附屬品，亦都唔係你養老的工具，佢係獨立的人，有自己的生活，有自己的想法，有自己的難處。你養佢大係你的責任，唔係你用來要挾佢的籌碼。講返陳伯，前一排我又係茶居，見到佢都係坐對住街的卡位，一個人一盅普洱。我過去同佢傾偈，問佢近排身體點樣，個檢查做咗未？陳伯笑一笑，話做咗啦，私家做的，個仔陪佢去的。原來後來佢諗通咗，主動打電話俾細仔，話個檢查公立排得太耐，想轉去私家做，問佢有冇認識的醫生介紹。個仔二話不說，即刻幫佢醫生預約時間，當日仲專登請假過來陪佢去做檢查。做完檢查，兩個人仲一齊去咗茶居飲茶。今次唔係陳伯叫點心，係個仔主動落單，叫的都係陳伯平時中意食的。陳伯話：而家細仔每個禮拜日都會過來陪佢飲茶，有時帶埋新抱同孫仔，熱熱鬧鬧，佢都唔會好似以前咁一叫就叫滿台點心，驚人哋話嘥錢。而家係佢叫兩樣自己中意的，仔叫兩樣佢哋中意的，各自各精彩，反而食得更開心。我睇住陳伯講嘢的樣子，同幾年前我頭一次見佢嘅時候真係唔同咗。以前成個人都繃緊，好似有好多心事住晒口，而家放鬆咗好多，笑起來都自然啲。其實人老咗，邊有這麼多講究，邊有這麼多輸贏？輸贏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係身邊仲有親人，仲有得傾偈，仲有人記得你中意食什麼，仲有人關心你身體好不好。血緣呢樣嘢係天生的，改唔到，但感情呢樣嘢係要後天經營的，唔可以靠血緣就橫衝直撞，唔可以因為係親人就講話唔使顧忌就可以隨便傷人。就好似一壺陳年普洱，你要慢慢斟慢慢飲先至飲到回甘。你太急一倒就滿瀉，燙傷自己，亦都浪費咗好茶。守住自己的老本，守住自己的底線，守住說話的分寸，三件事睇起嚟簡單，做起來唔易，但只要你做到，你晚年會過得安樂好多，同仔女的關係亦都會好好多。人一世最寶貴的唔係錢唔係樓，係身邊仲有幾個真心對你好的人。親情來之不易，一世人只得一次，好好珍惜，好好相處，唔好等錯過咗先至來後悔。